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咁之前咧有位觀眾留言話我哋知，佢睇過我哋99蚊蠔食半糖之後咧，想睇話100蚊華數西華路喎。咁啊easy job啦，我哋今日就過嚟實踐一下。Go！ 咁實行從西華路頭數到西華路尾嘅呢期咧，會係一個西華路嘅小食詳細攻略。麗林食店非常紅嘅一間網紅店啦，排晒長龍咁，但係價格咧就有啲貴，個人咧就唔算太中意食。今日係工作日喎，而家係早上10點多啲。哇！呢度撈河粉要37蚊嘅，記住呢個價。陣間我哋有個好正嘅撈河粉介紹。咁繼續行啦，喺阿麗林食店嘅對面咧就係財福麵家啦。老字號出品唔錯，主打嘅係伊麵同埋雲吞麵，都有唔少客啦。我哋咁早出嚟咧，就係為咗話錯峰嘅。如果係週末嘅中午咧，估計咩店都要排隊半個鐘以上㗎。望就望，工作日加早上加成會少人啲啦。咁前面呢間咧係珍小食店，好多年老字號啦，出品非常之好，量大管飽，推薦食佢嘅啫珍珠粉啦，同埋牛三星嘅。創始於1982年㗎啦，同支立必一樣。眾多獎項，裝修咧係稍為有老式嗰種，有個玻璃鏡喺度嘅。一早咧走快出晒攤，咁喺阿珍美食嘅對面咧，係永昌葱油餅，不過我咧就冇食過呢間嘅，食開嘅咧係德政中路嗰間永昌葱油餅。呢間永昌葱油餅咧，唔知同嗰間有冇關係啦。個永字咧就冇咗口字旁嘅。呢邊樓價又係幾多啊？嗱，西華路車位33萬一個咯喎，哇，犀利！樓嘅話呢邊就應該冇咩新樓嘅，為咗幾錢一方啊？差唔多5萬一方咯，西華苑58方248萬。租屋嘅話，到時1500蚊到3200蚊咯，呢個幅度比較多選擇。華記美食新開嘅店，唔知同前面嗰間華記石磨美食有冇關係？我又未試過啦，都幾多人食下。價錢唔算貴喎，肉腸都係8蚊啫喎，齋腸5蚊雞。西華路好過癮㗎，佢處於荔灣區同埋越秀區嘅交界嘅。一邊咧就屬於荔灣區，另外一邊咧就屬越秀區管㗎。所以之前比較緊張嗰期咧，就話封咗荔灣堂食嘅。但係嗰陣時咧，你過咗對面馬路就可以繼續食㗎啦，係咪超有趣咧？好似隔一條馬路就冇事一樣。西華樓，唔知呢個西華樓咧係咪就係以前嗰間西華茶樓嘅重建？以前間西華茶樓就好出名㗎，最開頭嗰時咧叫西華冰室嘅，後嚟先改咗做茶樓嘅。但係2009年嗰時咧，煤氣砰一聲咧就冇咗咯。舊址我哋陣間都會路過嘅，就喺芝麻糊世家對面嗰個廢墟咧，陣間就指俾大家睇。菜式方面有豬菜啦、鱔煲、
以煲為主喎。哦，佢啫煲店嚟，寫就話傳承8年，但係佢主要做啫煲喎。裝修就好古色嘅，不過就裝修咯。我哋嘅美食第一站食個早餐先，哥林多。咁喺廣州開咗好耐㗎啦，我覺得係廣州最好食嘅一間三文治店。據說咧喺台灣嗰邊開過嚟嘅喎，食嘢先。嗱，鹽烤三文治咧係必點嘅，其他嘅話咧就一般般啦。呢個唔知烤咩魚三文治咧，一般我哋就叫咩吞拿魚啊、金槍魚，反正老細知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呢度最好食嘅吞拿魚蛋三文治。哦，呢個最好賣，要即食嘅喎嚇。係啊係啊。幾個？一個。一個。好。8個半。8個半。微信收款8點5元。聽嗌號嚇。OK， 11號。冇錯，上面嘅更多我哋嘅。好嘅。店仔細細，但係出品超好㗎。咁啊，先排隊叫單，再攞個號，等佢嗌過嚟拎就得㗎啦。嗱，咁烤吞拿魚蛋三文治價值8個半。我哋而家剩餘嘅budget係91個半。三文治唔單止後生仔愛，老人家都可以好愛㗎，只要出品好。跟住就嚇，即刻食啊！一定即刻食啊！攞到手。OK。3分鐘啊！3分鐘 ，OK， 即刻消滅佢，加油！我會努力嘅。新鮮滾熱辣，吩咐好㗎啦，3分之內 KO 佢。包起非常之香脆啊！啲魚醬咪塗得好均勻喎，隻蛋又煎得啱啱熟，好正啊！佢呢度嘅燕烤咧，真係最推薦嘅，非常之好食。作為早餐係一個好好嘅享受，一定要即刻食啊！凍咗之後味道唔一樣㗎。如果10點之前過嚟點咧，係會送奶茶嘅，但係因為嗰陣時咧就淨係會做經典三文治，個人咧就唔係好推薦，因為呢個燕烤先係最好食嘅。逢週一到週五咧6點半到夜晚7點嘅，週末嘅話咧就開到下晝3點鐘㗎啦。公休日咧係肯定會休息嘅喎。食完哥林多咧冇幾遠就係同泰腸粉啦，出品其實唔錯㗎，不過佢嘅價格咧喺西華路呢邊咧就優勢唔大，主要係西華路太捲啦，鬥完質量之餘咧仲要鬥價格喎。咁所以如果想試下拉腸，但係其他腸粉鋪有大排長龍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呢間啦。咁行過同泰啦，呢條巷仔呢度咧有間飲品鋪幾好行嘅，或者叫糖水鋪，就係英姐鮮奶啦。咁佢呢啲牛初乳啊，同埋雙皮奶都 OK 嘅。鋪仔細細，材料咧就每日新鮮到。都係好多年嘅老字號店啦。喺英姐隔離咧就係廣州市嘅第17中中學西校區，好羨慕呢度啲學生啦，伙食好好啊。學校對面咧就係雍和酒家啦，非常之推薦嘅平靚正酒家。佢嘅燒鵝咧，同埋個蓮藕煲咧都係非常推薦嘅。特別係工作日嗰陣時啊，有埋特價菜加成，非常之划算啊！小伙伴咧多年來嘅家庭聚餐都成日會揀呢度嘅，真係好抵食。咁多好嘢食喺度，呢間永昌餅店咧，以前其實唔使排隊嘅。但係而家唔知點解都幾繁榮下咯，個人就覺得一般般啦。
麗欣涼茶嘅老字號連鎖，需要去濕下火，揀佢啊，試下咯。加雅拉茶，太早過嚟未開門喎，陣間返轉頭再飲啦。方記小食，我好推薦，唯一缺點咧就係大排長龍，同埋最近好似有少少升咗價喎。咁啊，最首推嘅咧係甘肅牛肉腸。爆晒棚滿晒人啊！呢啲正餐咧就未開始營業，天寶食坊做醬煲嘅超級老字號啦，佢啊真係做醬煲嘅老字號啦。咁營業時間咧下晝嘅6點鐘到凌晨2點鐘嘅。咁嚟得早咧，可以食下佢隔離呢間啦，富記魚蛋粉30幾年老字號，性價比嘅天花板啦。加料魚蛋粉嘅話咧，都係10蚊咋，所以滿晒人㗎，超旺。微信收款8元。真係先付款後食嘅。主街嘅大部分鋪頭咧，應該都會介紹到。不過如果食嘅話咧，就只能揀最優質嗰幾間啦。咁首先我哋成都咁多啊嘛，而且預算係100蚊。如果周圍小路嗰啲小食咧，就隨緣介紹啦。漏咗啲咩好食嘅話咧，又特別值得推介，可以留言補充㗎。咁美食再多咧，都可能未開門或者啱關門。但呢間非凡腸粉王就唔同啦，24小時營業嘅。咁啊最大優點啦，但係佢都有個缺點喎，真係出品一般般啦。仲真係韌嘅喎，而家又做得幾用心喎。體會一下現場足聲嚟嘅。呢邊正餐為主嘅咧，就暫時未開鋪。行冇幾遠咧，就興興旺麵家啦。咁啊間老字號嚟㗎啦，老牌快餐店啦，粥粉麵飯到打煲都有嘅。出品嘅話不過不失啦。哇！幾石磨美食。食乜嘢？點個肉片腸啊！有冇其他？冇。100蚊。OK，掃個碼喺邊？係右手邊。右手邊揾到。涉前八到账8元。預算仲有83個半嘅。我霸位啊！你會唔會兩個一間嚟先啊？好似講住頭開咁啊！我又喺度醒話，唉，係啦，俾咗錢啊！收錢收錢。其他食唔食唔影響。呢度咧雖然做嘅唔係布拉腸，係櫃桶腸，但喺鐵板入邊咧都算比較薄㗎啦。而且佢啲米漿咧係現磨現做嘅，用嘅花生油咧都非常之香。肉腸都係8蚊一條就得啦。早餐食個拉腸咧就最正㗎啦。用材非常之好啊！我好推薦呢間嘅，層次真係好多啊！櫃桶腸入邊嘅天花板㗎啦，
鐵板中嘅王者。其實肥料好足㗎，純粹係因為豬肉熟咗之後咧，白白地色唔係好為意咋。嗰度真係好抵食啊！白粥3蚊雞，加料竟然先至4蚊雞喎！柴魚花生粥，愛啊！嗱，呢度自己做磨漿㗎，仲有個石磨擺咗喺度嘅。有唔少電台啊，咩成都有報導過㗎啦。呢度真係好用心做出品嘅。早餐中西式都食完啦。咁啊，呢間芝麻糊世家咧就做糖水嘅，出品唔錯㗎。以前成日嚟打包嘅，但係而家咧有性價比更加高嘅新款。佢都係現磨㗎，堂食同埋大包嗰個份量係一樣嘅。芝麻糊咧就7蚊碗。嗱，就喺芝麻糊世家嘅對面咧，呢個空咗出嚟嘅地方，就係以前嘅西華茶樓嘅原址啦。就喺09年嗰陣時咧，轟一聲冇咗。西關麵食世家劉福記，咁呢間劉福記咧出品 OK 嘅，推薦嘅係4色粉。劉福記其實有個古仔㗎，就話劉福記咧係爸爸嚟嘅，咁啊超級老字號啦。後嚟咧2個仔分家，恩寧店咧就係主打賣麵食嘅，而西關店咧就主打粉嘅。我覺得2間都係好食㗎，幾十年嘅老字號啦。4色粉大嘅話就14蚊嘅，加大係16蚊。文記河粉，而家咧早上11點鐘。咁我哋點咗個肉醬撈粉㗎啦，16蚊。嗱，無論提前喺小程序度落單咧，定抑或嚟到現場度數碼點餐，都係需要用到手機微信嘅。咁啊，落好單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個取餐碼俾你，你又留意呢個紅色嘅牌，中間呢個請幾號取餐呢個，乜叫到你嗰時去呢度攞就得㗎啦。呢度座位咧就比較少，得2張台仔。現在點餐沒那麼快點餐哦，得啦。佢呢度咧係做窩腩河粉嘅，做得非常之薄，同芳村嗰間窩腩拉腸有啲似啦。不過一間係做河粉，一間咧係做拉腸。咁講起薄咧，我聽講香港早幾個月咧都有間結業咗嘅，叫做陳漢記，薄到咧叫做玻璃腸噶喎。不過可惜啊，我知道嗰陣時咧已經係最後一日啦。只能等老細再出山先有得去試啦。係數碼落單啊！而家落單，取餐嘅等下喎，下邊有單。做呢個啊，做呢個啊。台面2維碼。喂，这样。能听到嗎？那牛蛋糕基本沒有問題，但是它已經死了，我直接跟您電話說吧。係。提前落單嘅話咧，係可以用到微信小程序搜索文記河粉。咁啊，8點10分開始到中午12點嘅。不過其實繁忙時段係會 block 咗呢個小程序嘅喎。一共可以提前落嘅咧係5款食物同埋1款紅豆沙嘅甜品啦。算剩餘67個半。咁我哋咧係11點07分落單嘅，而家咧係11點27分，即係已經等候咗20分鐘啦。咁佢本身落單咧寫明最低係等20到60分鐘嘅。咁啊，叫到106號啦。今日工作日喎，呢個係中午11點嘅情況。如果係節假日啊、週末啊，咁你真係預定好時間，提前落定都得㗎啦。咁啊 ，total 一共等候咗22分鐘。平時如果最快賣晒嘅咧係最平嘅豉油黃撈粉同埋藍汁撈粉嘅，分別係7蚊同埋9蚊。
肉醬撈咧係16蚊嘅。哇，睇先，肉醬俾得好多下㗎。咁我係揀咗要芝麻同埋黃豆嘅，唔中意嘅話呢兩樣都係可以選擇飛嘅。睇下啲粉咩狀態先。哎呀，太薄啦，竟然有啲一剝開佢就將佢篤爛嘅感覺，非常之薄嘅係做得，薄到透明咁嘅款。因為佢係做河粉嘅，就出品快一啲。如果係芳村嗰間食上居嘅話咧，會慢一啲，因為佢係做拉腸嘅。好大風啊！好耐都冇人去食。唔好意思啊，緊要，我要食腸粉嘅費事堆啊！係啊，呢套豬嘅啫啦。哦，呢個放咗喎。哇！啲河粉吸收晒啲肉醬味道之後咧，真係勁好食啊！口感又爽滑喎，完全唔會話一嚿嚿黐埋起身嗰種感覺嘅。味調咧就可以食到腸粉嘅些許甜味啦。啲炸黃豆好脆㗎，同炒河粉咧意外咁樣好搭配。其實呢間店啲出品咧，我哋早就已經試勻晒㗎啦。我覺得最中意咧都係呢個肉醬撈粉，因為肉醬咧夠晒香啊。河粉意外咁樣咧係可以最好咁吸收晒呢個肉醬嘅香味嘅。真係薄如紙啊，好剔透啊！哇，俾料真係好足啊，由炸醬食出咗炸肉嘅感覺啊！好大嚿炸肉俾咗我啊！啲黃豆好脆啊，好中意啊！真係薄㗎，真心薄。咁喺文記隔離咧就食營碗仔翅啦，出品都 OK 嘅，喺廣州會陣翅入邊排到前3啦，就係價格有啲貴，20蚊碗。之前見有啲人買啊文記之後咧，去買碗食營咧，就可以坐喺食營啲台度食啦。食營就台多啲，位置又寬敞啲。哇！仲有咁樣賣雞喎，一袋3隻，話係100蚊嘅。好，我哋翻嚟加亞拉茶呢度食咗咁多嘢，肯定要飲翻杯嘢飲嘅。啱先佢就太早未開門，而家終於開咗啦。咁咧喺點評上面咧，落單埋單咧係有95折嘅。我哋去落茶先。唔該，俾杯招牌3色啊。凍嘅。係凍嘅，3分。3分一啲味嘅。啊。16蚊。嗯，大辣辣平咗8毫子。好。好威威啊！平咗8毫子，原價係16蚊嘅。單時咧記得點3分糖喎，如果唔係，我覺得會有啲甜咯。其實咧呢間店最近因為女權事件啊，就鬧得好嚴重，都話到要抵制佢嗰個程度啦。不過咧我就比較在意佢好唔好食，好唔好飲。如果唔好食嘅話，我會抵制㗎。咁呢個特色咧係做3層茶嘅。嗱，茶就攞到手啦，現點現製嘅，攞紙膜封口，咁啊就算拎走都冇咁容易寫。分咗3層嘅，確實係。上面呢層咧係紅茶嚟嘅，呢層咧係淡奶，最下面黑黑地呢層咧係馬來西亞椰糖。飲之前咧就記得搖一搖勻，篤到落底。如果唔係會勁甜㗎。搖到底咧，基本上係完全唔見到黑色沉嘅，你就先至叫做搖勻咗。完成咗準備步驟就可以開始飲茶啦。茶味濃郁，啲椰糖味好特別，有少少似黑糖，又有少少似焦糖啦。3分甜啱好，唔會太甜嘅，我最中意嘅比例。時不時就會有啲老店，例如呢個啦，修改衣服挑褲腳嘅，就係打開窗口做生意。咦，難得騰魚唔使排喎，我又過嚟湊下熱鬧先。話說係佢個老粉絲嚟㗎，你睇下老豆19年就已經買咗佢個團購㗎啦，嗰陣時先14蚊就有8個包啦。而家係要18蚊嘅，咁我哋去落單先。
趁佢少人。反正由開到而家咧，都係淨得呢兩張台仔嘅啫，座位非常之少，空間都係冇擴大過嘅。屬於廣州比較早期做生煎包嘅店啦，菜式都冇咩點變動過啊，都係有燒骨粥、紅豆沙同埋生煎包。美團兩張都有。一張，食唔晒16個。Thank you。係啊，一份係4個包嘅，咁單份買咧係11蚊，但係點2份以上，即係8個包以上啦，就係10蚊一份嘅維度，即係20蚊8個包。咁我哋而家係用翻3年前嘅老粉絲券，所以係14蚊有8個包噶啦。點解隔咗3年先再過嚟食咧？因為真係太多人排隊啦，所以嗱，扣除呢個拉茶同埋生煎嘅團購價之後咧，今日嘅剩餘金額仲有38個3嘅。地方細細冇位，我哋決定踎下街邊先。踎街邊2盒嘅一共，我攞咗1盒出嚟先啫，4隻。咁佢好 juicy 嘅，食嗰陣時一定要注意下，因為湯汁唔單止 juicy，仲好辣口㗎。啊，一如既往咁能夾啊！搓個凍仔先，飲咗啲湯。啊，滿滿嘅湯汁㗎，肉都好多。咁啊，搓個凍仔，飲咗啲湯先。哇，好辣口啊！好辣啊！湯汁好鮮甜，下邊啲包皮咧就會腥味厚一啲咯，但係煎得好脆嘅 ，keep 得到以前啲水準，唔怪得越嚟越紅啊！所以如果排隊半個鐘咧係值得食嘅，但如果排1個鐘咧就要認真諗諗啦。話啱先咪冇人嘅，好彩咋！而家又開始排龍龍啦。雖然就唔算話特別誇張，但係都要等成10幾分鐘咯。所以遇到佢人唔多嗰時咧，唔好考慮咧，試咧 OK 啊！喺廣州生煎界，啲人人都拎2盒走，真係有排排啊！喺明記隔離嗰條波落嚟咧，就開始係市場嘅範圍啦。而家中午11點，勁繁忙啊！呢度有間食牛雜 OK 㗎，就係呢間啊牛雜湯。佢推薦食嘅咧係牛雜同埋牛雜湯嘅。你睇湯汁好濃郁㗎。不過而家11點，啲蘿蔔都係啱落嘅啫喎，反而老人家客潮為主喎，好滿場啊！呢度咧係西華肉菜市場，全部已經聚集晒喺呢度啦，所以非常之繁忙啊！如果要食正餐嘅話，呢間食得好美食店都係 OK 嘅。而家就非常之旺啦，米線、雜湯，仲有冒菜添咯喎！營業時間咧就周1到周6，上午11點先開鋪嘅，星期日休息啦，姐啊！隔離呢間順德煲仔飯咧，就食煲仔飯嘅，特點個煲就大過人頭啦，個煲勁大勁深啊，個湯煲都勁大勁深嘅，都好多人中意過嚟食下嘅。喺市場度逛嚟逛去做咩呢？梗係為咗揾我間新歡啦！之前食阿威少嗰時都拍過噶啦，就呢間啦，千年豆豉。唔該，要個紅豆豆花熱嘅。睇佢聽我唔到啊！8的賬戶原。現在車是打包。打包。我而家剩餘預算係333。呢度咧冷飲咧要加1蚊嘅，凍豆花加1蚊。
咁喺市場轉翻出嚟咧，就係南海中學啦。哇！119年校慶啊！我哋嚟食個城城煎餃先，有冇位先？可能要等一等先。粟米餃打包喺度食，喺度食，粟米煎餃喎，你有冇講？係啊，煎餃嘅，煎餃喎。煎餃煎餃。咁前台點好餐之後咧，就等佢叫號，會有人過嚟送餐噶啦。咁除咗煎餃之外，佢係仲有做水餃嘅，最出名嘅梗係個冰花煎啦。嗱，煎餃大概都係18蚊嘅，13蚊為之一份。水餃都係有嘅，仲有其他正食啊、主食啊都有嘅。座位嘅話咧，係啦，室內呢啲之外，仲有室外嘅呢啲嘅。好，咁而家坐落啦，剩餘金額仲有15個3嘅。咁喺等候期間，我哋食咗我嘅新歡先，千年豆豉嘅紅豆豆花，咁啊口味全部都係均價啦，5蚊一款，凍豆花加1蚊啊嚇。我嘅至愛糖水咧，如既往俾得好足嘅，輕輕地手就不得出嚟㗎啦。不愧係我新歡，水準保持得好好。口味濃，口感絲滑，都話100蚊食西華路，梗係二次作啦，唔好話食啊，又食又攞添啊！呢扎全部都係未清盤嘅。其實我好想乾咗個糖水先㗎，但係仲有15個3喺度啊嘛，我就堅持買15個3先。所以甜品門讓步，食埋啲主食先。醬汁自己落翻個小尖料盤度，雖然一次性嘅。因為係一板一板咁出啊，所以等候時間會稍為耐一啲啲，但係出嚟效果係好值得等㗎，冰花勁靚啊！咁點嗰陣時咧要揀好喎，你到底係堂食定係外帶？如果外帶嘅話咧係要自己過去攞嘅，而且會收一個外帶費。堂食嘅話咧先會睇到佢咁靚嘅冰花嘅啫，非常之飽滿嘅。我哋要嘅係粟米餡。皮薄餡靚，煎得勁脆啊！我覺得非常之好食，廣州最好食嘅煎餃，肥料又足喎，份量太足啦！呢個100蚊食到要吐血啦，所以只能打包拎走啦。繼續，跟我走嘅行李越嚟越多啊嚇！添水雞都喺度開咗幾耐下㗎啦，咁啊距離城城煎餃冇幾遠咧，就係另外一間美食啦，三和美食揸正牌嘅老字號啊！推薦佢嘅炒米粉啦，好有鑊氣。咁啊，炒米粉係10零蚊到20蚊到嘅，但係淨係得飯市先有得點嘅喎。佢有兩邊都係室內鋪嘅，座位屬於比較多嗰啲。一邊咧有空調，一邊係齋風扇。喺個城城對面過嚟咧，就係阿威少雞煲嘅總店啦。咁啊，而家中午啫，就仲未開門營業嘅。咁啊，威少雞煲咧喺西華路呢邊咧排名肯定係 No.1 啦，人氣第一啦，味道第一。喺西華路呢頭咧就已經有5間分店啦。咁營業嗰陣時咧係間間都係排隊旺嚟㗎。之前我哋都做過一期視頻啦，有興趣嘅可以過去睇睇。都係嗰句，想話跟我食更加多嘅好嘢，聽最地道嘅食評就關注我嘅頻道，點個 like 啊！得閒分享埋俾朋友仔都得㗎。食飽正餐咧，又開始夾帶我啲私貨啦，糖水走人。嗰期威少都有講嘅，我真係好中意呢間糖水鋪，就係呢個啦，沙灣甜品食館，仲自己曬緊陳皮添喎。我哋睇先，預算就有15個3嘅，但我最中意嘅系列咧都係炒糊嗰啲啦，我哋要個炒糊。既然我15個3預算揀個最高嘅啦，嗱呢個啦，鳳凰炒奶啦，
14蚊嘅。個香芋炒蛋奶我都好中意嘅。一個鳳凰炒奶啊，呢度食嘅。啊，係咪？嗯。前台點單，攞住個牌牌，坐低等送貨就得啦。我開咗買咗，我冇我哋買㗎嘛。我諗下先，買餐食先啦，買啲牛排。點好食啊？我5斤啊，5蚊㗎，係啊，買6蚊雞。嗰條船咪，我話依啲龍蝦買我實，你用呢啲嚟賣嗰啲。係啊，我買嚟卡士，買嚟唔晒啊買。22號咪得啊？22號。咪得唔俾咗你咩㗎？你窩姜㗎係嘛嗰個？咁咪稍等咗一陣，即場製完出嚟啦。嗱，我哋嘅鳳凰出世啦，好香嘅雞蛋味，溝勻好咧就食得啦。小心透口啊！仲有幾個人啊？一如既往咁好食，順滑好蛋味。呢度現點現製嘅，所以就出品會等得耐啲啲。口感絲滑，蛋香味濃，價值14蚊嘅鳳凰炒奶，我係好推薦嘅。完成任務，雖然我係又拎又食又攞嘅。因為對於甜品嚟講咧，有第3個位，所以係完美乾完嘅。呢份我都可以翻去乾完佢嘅，由於時間關係未乾住啫。嗱，咁而家咧任務就差唔多完成啦，正如今晚係嗰3嘅。我哋幾點出嚟嘅咧？睇翻下先。嗱，最早嘅第一個付款記錄，7號嘅10點26分，咁啊戰鬥到而家係12點55分嘅。咁啊，經歷咗2個半鐘。如果你想食多幾日嘅話咧，梗係要過夜啦。過夜有咩好酒店介紹？而家就跟我嚟啦 ，Go！ 咁喺西華路出嚟咧，轉入人民北路就有呢間 OK 嘅酒店啦。2019年裝修過嘅麗豐酒店。咁佢20方冇窗嘅房型咧，大概300零蚊一晚；而25方有窗嘅房型咧，就要400幾蚊一晚。優點咧，距離西華路同埋西門口地鐵站都係比較近嘅。穿過西華路嚟到海珠北路咧，呢度有成績酒店，咁佢係高層嚟嘅，叫做虎攬呢個區塊㗎啦。咁啊，位於9樓到10樓嘅。咁佢咧係2020年開業嘅，距離西門口地鐵站大概100零米啦。不過如果去西華路咧，會有啲啲遠，要行1000米左緊。但係佢咧距離北京路都好近下嘅。咁20零方含早餐嘅房型咧，費用係400零蚊左右。大堂都屬於稍為高大上嗰啲嚟㗎啦，唔攞嘅。仲有呢間酒店全季酒店西門口分店，咁距離西門口地鐵站咧300米左右嘅距離。咁啊，去西華路都係幾百米嘅啫。15方嘅房型300零蚊啦，25方嘅房型350蚊到喎。咁啊 keep 得都 OK 嘅，入住率比較高。咁呢個100蚊還數西華路嘅任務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啦，都係意思作㗎啦。難嘅咧係你有冇咁大個胃口食到咁多嘢，所以建議咧，起碼要叫上朋友仔3個人一齊過嚟食，就會比較舒服啦。咁如果仲有啲咩攻略想要嘅話咧，留言話我知啊。呢個西華路食住行嘅攻略咧，又 O 唔 OK？OK 嘅話，幫我點個讚啦，分享俾朋友仔。咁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